Hello，大家好，我係 Dr. Matty。咁我今日咧會為大家解釋乜嘢叫做坐骨神經痛嘅。今日咧呢位讀者咧就問啦，究竟坐骨神經痛係啲咩嚟㗎咁樣？其實坐骨神經痛咧，簡單嚟講咧，只不過係一個解腳痛咁解嘅啫。咁腳痛係一個症狀啦，咁原因喺邊度嚟呢？其實原因咧，令到坐骨神經痛都有好幾種嘅，但係咧我哋最常見引致坐骨神經痛咧，就係椎間盤突出啦。喺第3、第4同第5節中間嘅椎間盤突出咧，壓住呢啲神經線嘅時候咧，都會可以引起椎間盤壓住條坐骨神經線而引致腳痛嘅情況出現嘅。所以咧，我哋要做翻一啲嘅肌力測試啦，一啲嘅反射測試啦，甚至乎咧最主要咧，我哋係要做翻個磁力共振嘅影像，咁先至可以能夠分辨得出究竟邊一節嘅椎間盤有突出嘅情況，係壓住邊條神經線。呢位讀者咧就係問關於坐骨神經痛嘅症狀。嗱，咁喺好多病人有呢個腰骨痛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唔清楚自己究竟係咪患有呢個坐骨神經痛嘅。咁因為個症狀咧，其實同一般可能扭親腰啊都比較相似啲嘅。咁病人嘅症狀咧就係包括有腰骨痛啊，或者係臀部嗰啲位會痛啊，拉落去後腿啊，或者係小腿，甚至乎腳板底啊都會有痛，或者腳趾啊嗰啲都會有痛嘅。咁最常見嘅現象，除咗痛之外咧，可能係有麻痹嘅症狀都唔定。咁我哋就要做一啲嘅測試啦，去睇翻究竟嗰個病人嗰個源頭喺邊度啦。咁譬如好似我哋做一啲肌力測試啊，甚至乎佢開始嘅腳冇力啊，我哋做一啲肌力測試嘅時候咧，都會可以知道究竟佢邊一嚿肌肉咧係失調咗個肌力嘅。好啦，繼續下一條問題咧，就係講關於就係點樣去預防呢個坐骨神經痛嘅。咁首先咧，從我哋嘅姿勢方面，我哋嘅着手先啦。第一咧就係我哋坐嘅姿勢咧，就最好唔好翹腳坐，因為翹腳坐嘅時候咧，係會令到我哋嘅盤骨咧會有高低，繼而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肌肉咧就會有繃緊嘅情況，咁會影響到我哋嘅椎間盤受壓咧，又會變多咗嘅，所以我哋應該避免翹腳坐嘅情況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盡量，如果喺office 裏邊坐啊，或者我哋屋企坐嘅時候咧，我哋盡量坐翻啲硬身少少嘅凳，就唔好坐啲太腍密嘅梳化啊，或者太腍嘅凳啦。咁然之後，我哋喺工作嘅期間咧，最好就係20分鐘到，我哋可以活動一下，就唔好坐緊喺度嘅，因為坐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椎間盤受壓咧都會多咗嘅。咁第二樣我哋點樣去預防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做一啲抬舉嘅動作啦，譬如我哋抬舉一個比較重少少嘅盒啊，或者一個物體嘅時候咧，如果我哋伸長隻手去攞呢個物體嘅話咧，我哋嘅腰嘅負荷咧其實都會多咗嘅。最好呢一個嘅物件咧就係挨近我哋嘅身，然之後我哋踎低嚟到去做呢個抬舉。咁另外咧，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做運動嘅，我哋要做每一日都要做一啲伸展啊，同埋強化肌肉嘅運動，咁繼而就令到我哋嘅肌肉可以再強壯啲啦，保護到我哋嘅椎間盤，就冇咁容易磨損啊、突出嘅情況出現啦。下一集咧，我就會為大家解釋關於椎間盤突出喺頸椎同埋腰椎嘅非手術嘅治療方案嘅，我會利用呢個 Cox 嘅減壓治療法去介紹俾大家嘅。